喂，hello，我係潮媽，好 high 今日，唔知做乜，黐線。好啦 ，in the middle，水月同水母 ，oh no， 啊，備受騷擾嘅一日，一陣又要停一停，一陣又要停一停，好煩啊。OK， 咁騷擾都冇辦法，我係得呢段時間可以拍下片，大家要珍惜我啲片啊！好啦，我哋繼續多人遊戲啦。上次過咗一關，今次又過第二關。貓屎貓屎係水月啊，控制。OK， 好0/10，點解呢？我第一場冒險都未過咩？冇理由噶，過咗咁多，你睇下，過咗咁多都未咩？唔知佢點樣計法嘅呢？係呢度。好嚟啦！今次過唔到，要 repeat 過到為止啊！最多開快速嘅啫。太愛呢個 game 嘅潮媽，我有冇開咪？有。好。OK， 你唔使飛得咁恐怖，我知呢個係用咩嘅，但我想拉遠啲咁解啫。用 keyboard 嘅呢個。哎呀，行過龍，拎咗先。OK， 停先。好在，好在，我係咪要孭咗佢先啊？孭，走咯，地姐。好，水母。呢個有嘢講啊 ！Hello， 司機員，我有幾分鐘空檔，應該可以幫你一個忙，即係咩呢？請記得我標記嘅位置非常適合防視方塊，而你朋友似乎需要方塊才能越過上面嘅缺口，我不給他一個方塊呢。我該走啦，我想你應該等不及再見到我吧，每個人都這麼愛我，你哋入招。OK， 好執嘢先。哎呀，好衰㗎。咁我就好水月嚟啦，水月。過唔到添，好走佬先。過嚟呢邊，但係方塊啊，我知啊，但係呢度過唔到去，呢度又係過唔到去，我知啊。嗰邊又係，睇下先下。好，咁快卡關 ？Oh my god！ OK， 要俾佢，咦？但係我要行到過去先得喎。咁呢？係咯，頂住咗嘛。好，落嚟呢度先。呢個係咩嚟嘅呢？唔得，救咗呢隻嘢先啦。睇下先，動起俾佢行。收起。如果呢邊呢？冇喎。呢邊呢就先啊，上嚟呢度
呢度頂住，我知頂住啊。咦？啊係 enter 咗。咁我點解過到去俾水月行過嚟呢？水母呢度有3格，即應該要水母都係向上咗啦。跟住我應該喂點樣過去呢？呢度過唔到，呢度過唔到，呢度過唔到。冇啊！佢有指示咩？呢啲位，會唔會係咁呢？俾，冷靜，大家休閒。耶！佢唔係啊，你行返過嚟先啦，好冇？一步，係啦，no，耶！好靚喎，好嘈，話我媽。我媽好激動，因為我喺淘寶訂咗啲嘢返嚟，好啱佢身水，所以佢好開心。女人就係咁，買到心頭好。咦？停一停先，好，繼續停又嚟。我過返嚟呢邊，唔係過嚟呢邊攞，係跟住就孭返背囊仔過嚟呢邊，跟住向呢邊行，跟住就放出嚟行過嚟。係啦，然後又點啊？然後其實呢，我睇下邊個可唔可以咁樣？咦？好像係不可能的。要佢另外一邊夾起喎，咁即係應該水母行咗過去。停一停先又要。好啦，經過2萬幾個鐘頭之後返嚟啦。搞到我都唔知自己做乜嘢啦。好，繼續唔好理佢。好似係要水母喺第2度引開嗰隻嘢係咪啊？咁嘅意思咧，但係我點樣攞翻嗰嚿？我好中意睇呢個嘢，我媽又入嚟騷擾我啦。好，唔好理佢，繼續拍我片。Enter 係行翻過去先。係啦，大家會聽到後面可能會好嘈，唔好意思先啦。咁就督佢係收翻條嘢。我點樣可以將阿水月行過去另外一邊先？係啦，救咗嗰隻嘢先。好，係啦，救咗一隻。得得，好。收翻嗰隻，唔係嗰條嘢。係，跟住就行過嚟呢邊，
跟住係佢要行過呢邊。你放條嘢出嚟，行過嚟，跟住呢，抽翻條嘢走。OMG 啊，真係嗰條嘢，唉，即係咁。啊，唔係喎，你行過去先，跟住呢，我諗今集都係可以拍到一關啫。因為每一次都好似好困難咁，先至可以向呢邊係咪呢？你要駁過嚟啊？定係呢度過去？等佢呢度突出嚟，咁就睇下係咪先？睇下水母。我唔係好呢邊等佢突過嚟先。跟住呢，唔好意思啊，背後可能有啲乜啦啦啦嗰啲呢。我女佢睇緊 iPad 啊，聽緊啲學緊英文歌，所以都會有啲騎呢嘅聲音啊，即係唔好意思。啦啦啦啦，我都識唱，俾佢洗腦洗到。好似仲有隻嘢要救喎，咁點呢？你行一過嚟先，咁樣呢，就呢，點樣可以行過去救嗰隻呢？唔係喎，我要幫水母引開，我唔可以見面住，見面就啦。係啦，好呢邊，你要係啦，你行後先，係水母要轉一轉先，咁就又要轉返俾水月行過嚟引開你，跟住呢水母就可以行過嚟啦。咁呢就係啦。再救埋呢隻，再攞埋呢堆，冇咯好似，跟住呢，攞埋呢條，咁呢，跟住我哋就會喺呢度可以見面噶啦。應該好似攞晒啲嘢，係咯，走啦，唔睬你啦。啊耶，耶，係啦，非常好啦。我哋可以見面啦！水母行過嚟啦，不如轉彎，係啦，我哋跳舞，耶！好啦，咁俾我睇睇個時間先。好啦，咁睇過個時間大約11:12分鐘到啦，咁都唔好拖太長啦，因為我都驚悶親大家，因為其實係滿足我自己嘅啫呢個 game， 因為都其實唔係話太過好刺激嘅 game 啦，呢個都係休閒嘅 game 咁但係我自己好中意啦，所以都唔會停噶啦。咁希望盡量過晒版就話之完結呢個即係過得晒咁樣啦。咁呢個都係純粹自己中意嘅啫。咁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 like 咧都即係中意系列咧都俾個 like 啦，係啦，因為潮媽都好用心機去做呢個即係玩呢個係啦呢個 game 嘅，咁因為實在太可愛啦。咁係啦，另外就 share 俾你哋有玩呢個 game 嘅朋友，或者冇玩都可以 share 俾佢哋啦。咁知道潮媽 Xbox Games 嘅 ID 啦。咁如果有機會睇下，我唔知可唔可以連線玩啊？呢個我唔 sure 啦。咁睇下有冇機會啦。咁同埋就未訂閱潮媽就記得訂閱潮媽啦。咁如果你哋啲朋友未訂閱嘅咧，都提醒佢哋記得訂閱啦。好 hard sell 冇錯，潮媽係。咁係啦。希望農曆新年之前會有1000訂閱啦，咁就會同大家有個小活動嘅，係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潮媽繼續努力，拜拜。